我見到即係呢一條街都有好多唔同嘅髮型店啦，隔離街又係髮型店，呢度係髮型店，呢度係髮型店。你覺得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人哋記得十發居呢？我喺呢度嚟講開嘅時間係最長，當時同一個位置，但係我係20幾年之前先係喺呢度經營嘅啫，十發居係搬過嚟嘅。咁嗰段時間呢，都係100零200蚊啊，跟住不斷咁經濟上升啊，調整到而家嘅200零300蚊剪個頭髮啦。但係出邊嗰啲其他比較上平少少啦，咁我哋係希望我哋自己做到比較上好少少、專業少少咯。咁我哋不斷用嘅產品啊，唔會話破壞頭髮本身嘅髮質啊，各樣嘢咯。咁如果係我哋嘅客戶想嚟到十發居，你覺得最推薦佢哋做啲乜嘢？例如我哋嘅植髮啦、造色啦，同埋嗰個護理都係 OK 嘅。產品方面啦，同埋技術上都還可以咯。你啱啱同我提過嗰個髮美時呢一個產品有啲咩唔同？舊年開始，我哋就引進咗髮美時嗰個品牌，佢比較上係一隻係純植物提煉，98%係純天然嘅產品。佢個洗護系列都比較上好，同埋嗰個效果係比較上易咧起身啦。因為本身如果你淨係拉直純係拉直係貼嘅咧，係唔得自然嘅感覺，係人都知道你做咗植髮咪唔好睇咯。即係我哋盡量希望係睇落去洗完頭出嚟係唔覺得我好刻意去做直嘅。關注正能量，淨水好拍檔。